即係大家都係覺得多謝各位。Hello，大家好，今日係謝票場，多謝你哋嚟睇。今日係我哋第一次謝票添啊，因為套戲都上咗第3週啦，係啊，大家覺得點啊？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喎。未來影后啊，一定係。多謝。多謝。我有得繼續做戲，我就好開心。佢喺準備呢個角色都其實好短時間，係啊，但係都好彩，佢好有 talent。即係我覺得，我嗰陣時係唔開機，我都好驚嘅。即係我哋籌備就得1個月，咁拍都係拍18日啫，其實係。咁籌備嗰陣就，因為我嗰陣時都唔係好了解 Peach 嘅，因為我之前冇同佢合作過嘅。咁但係咧，嗰陣好想打電話俾佢啊，即係睇下佢準備成點咁樣，但係就好驚啊！即係就估唔到一開機，即係佢一入鏡，佢真係完全喺阿妹個角色度，咁真係好放心，所以都好 surprise，真係令到我覺得係注定咗呢個劇本係佢啊，係為佢而寫㗎，真係好開心咯，可以遇到一個咁好嘅演員，多謝你哋咁中意。多謝。導演，不如你分享下你喺呢部戲入邊你最中意嘅其中一場戲？最中意頭先我哋都有講嘅，就係我好中意嘉樂同個啤酒罐嘅嗰場對戰啦。佢俾嗰罐啤酒罐黑，係啦。點解要寫呢場嘅？其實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冇人同佢分享嘅一個好孤獨嘅男仔嚟嘅，因為佢嘅親人又已經唔喺度啦，咖啡咁跟住佢覺得，因為其實例如對白都有寫啦，佢喺日本翻嚟，其實佢喺日本留學，其實佢應該有一個好美好嘅前途嘅咁樣，咁但係冇辦法，佢唯一嘅親人發生咗意外，咁佢要放棄日本嘅一切，要翻嚟香港照顧姐姐咁樣。咁我就想寫一場佢真係，我覺得個命運好似玩緊佢咁樣，係啦。咁包括個女仔都係咯，女仔一出世我就覺得個命運都好似玩緊佢咁樣。所以呢兩對男女其實佢哋都好似不約而同咁樣要去逼呼一啲嘢，要去面對一啲嘢咁樣。咁嘉樂我好多場都好中意嘅，但係有一場係睇翻嘅時候先至再特別中意咧，就係有一個好掙扎嘅位，就係我望住家姐瞓喺張病床嘅時候，跟住有一個幻想就係想殺咗佢。我睇翻嘅時候覺得好真實，好震撼，因為有時你好某嘅人，你真係會遇到啲問題解決唔到，係好想幫佢，但係幫唔到，跟住係咯，佢真係有呢種想殺佢嘅衝動。我覺得你拍得好赤裸呢個位，即係好寫實去將呢件事去呈現出嚟咯。同埋喺拍嘅時候，我都記得你同埋攝影師係逼，即係將我嘅情緒係都推得好盡，我嗰種感覺就係我喺懸崖邊嘅，你哋就兩個就死啦嗰種，即係逼我去推到我好盡。我記得嗰時我有種係好想嘔嘅感覺，係我淨係記得呢啲畫面自己。你又點？我有好多我都覺得一啲細節位剪接啦，又或者係一啲我中意一啲幽默啲嘅場景，例如我哋第一次服務，咁我好怕醜咁樣遞一張紙話我想錫，跟住就即係佢覺得自己嘅呢啲需要嘅講出嚟係好羞恥，但係又覺得好興奮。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好 Q 咯。自己睇文字嘅時候，我已經覺得都幾應該拍出嚟都幾有趣嘅。咁另外一個頭先我哋另外一個謝票嘅時候睇到嘅就係阿健走咗之後，即係喺嗰個酒吧，我遇到阿健同另外一個
問個女仔你係咪佢嘅女朋友啊？跟住佢就話佢又想啊，跟住等到佢走咗之後咧，我就去用隻手指去篤嗰啲煙灰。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因為其實嗰個 shot 咧都有一段時間去磨呢一個情。咁我記得導演嘅指示係你要感受到嗰個痛楚，因為我係呢個係我成個戲入邊都有啲其中有啲最難去拍嘅呢一段戲咯，因為我係好喜歡嘅，我中意嗰種即係折磨，即係好似愛情啊，燈蛾撲火，你明知嗰樣嘢係痛㗎啦，但係我好想試下，好想掂下，俾佢燒着自己，係咯，我幾中意。其實佢都知道個男仔係唔中意佢嘅，但係佢都係忍唔住要想見個男仔，要想同佢一齊咁樣，係。咁我哋其實好多冇辦法，愛情就係咁咯，有呢種魔力。你哋有冇問題想問我哋兩位演員㗎？其實係佢又唔係話賺錢嘅，即係佢個興趣嚟嘅啫。其實係同埋係因為我想，因為佢嘅性格就係佢唔係一個向命運認輸嘅人啊嘛，係啊，佢就中意正如佢個朋友阿 Jo 咁，啊你好玩唔玩係都向高難度挑戰嘅喎咁樣，即係其實佢嘅性格就係咁，佢係一個好樂觀，佢唔覺得自己同人哋有咩唔同。包括我喺做資料搜集嘅時候，我都見咗好多增長者朋友啦，咁佢哋都唔覺得自己係有啲咩問題，佢哋覺得自己嘅輪椅就係佢嘅雙腿，只不過佢用輪椅代替咗雙腿。所以我同啲見咗好多增長者，佢哋都嘅笑容比我哋兩個都多，即係佢哋亦都好願意分享佢哋自己比較私密嘅生活俾我哋聽，咁我哋真係好開心。其實佢哋一啲都唔覺得自己係同人哋有咩差別嘅，所以反而係我覺得我自己有問題，點解我要咁睇佢哋咁樣，咁更加令到自己去寫呢個故仔咁樣。我記得上面有位朋友想問咧，最後嗰個山上面咧咁大煙咁大風咧，係特登啦定係天時地利？即係點解你要有一個咁嘅背景設定嘅咧？其實劇本都有嘅，係劇本已經寫咗。不過我其實都好不安嘅，真係拍呢個戲咧有兩嘢好不安嘅。第一就係未開機之前咧，就驚阿 Fish 未準備好，因為其實我哋好大責任啦，我哋團隊係冇俾足夠嘅時間佢去練嘅。其實佢係真係得2-3個星期，因為好多客觀嘅因素啊。但係佢真係好，即係個天分好叻嘅演員，2-3個星期就可以做到咁樣咯，係啊。咁第二樣嘢係自己好焦慮咧，就係我一上山已經好驚，因為劇本已經寫係好大煙嘅，唔係好大霧，好驚你好大，因為我想係佢哋個愛情係冇將來嘅，係啊，所以佢哋上山係我係想個環境係好大霧，睇唔到前方，即係新手都未必睇得清五指啊嘛。咁好彩真係天公造美，真係天時地利，真係。拍到凌晨1點幾，啱啱拍完頭2個鏡頭就開始嚟啦！呢幕係咁吹埋嚟啊！咁我哋成鋪人都好開心咯，係啊！大家仲有冇嘢想問兩位演員？好，咁不如我哋影大合照啦，同觀眾。好，多謝你哋支持，thank you。